growing 部嘅，咁就係在職人士啦。咁而家就30頭嘅年齡就係、我覺得可能係比較乾啦，自己嘅皮膚本身都，同埋毛孔方面都想改善啦，同埋可能係黑眼圈自己都幾深嘅，都想改善呢個問題啊。我英文名就叫 Sammy， 咁咧大概就30歲左右啦，咁就係做緊牙科相關嘅工作。改善嘅地方啊，即係希望可能可以平滑啲咯，同埋可能冇咁油性咯。Info fighting。 Inflow fighting。 Inflow fighting. Inflow fighting。 Inflow fighting. Inflow fighting.